歡迎返嚟活生教育。今日咧，我哋教呢個中二數學 Identities and Factorization。今日我準備咗3題 MC。首先呢個 If m and n are constants such that x squared plus m is identical to x minus 2 times x minus n plus 5, then m equals 咁我哋咧學兩個方法一個係正規方法，即係 shortcut 要用嘅。一個咧就係 MC 技巧，兩個方法。咁先做正規嘅left hand side right hand side 左方右方left hand side x square plus m 唔使包 right hand side x 減2咧就乘 x 減 n 加5，兩項乘兩項出幾多項咧？兩項乘兩項出4項，所以我哋咧舉個例，我呢度做個耕田法舉個例。x 就-2 ，x 就-n，係咪？兩項乘兩項出4項 ，x square -2x -nx 同埋咧負得正正 2n，x square 減 2x 減 nx 加 2n。你記得呢個5咧唔好留低因為呢個5仲喺度嘅。咁我哋咧就 group 翻佢，因為我哋 compare coefficient 係咪 ？group 翻佢x square 一個 x 有幾多個 ，constant 有幾多個？減 2x 減 nx 即係幾多個 coefficient 咧？即係-2減 n。你留意呢個唔係 factorization，factorization 兩個負要出埋負，但係呢個咧係睇 coefficient，嗰啲負好對埋落個負面。constant 2n 加5冇 x 嘅就係 constant。咁你 compare 係咪？但係 compare。題目揾嘅咧係 m 即係呢個係咪 m 喺呢度？ constant 冇 x 嘅，將佢呢條式啦，係咪 m 就等於2n 加5？但係問題咧係而家未有呢個 n 係咪 ？n 都未有，先揾 n 啫。咁點解揾 n 咧？因為 n 係中間x 有-2減 n 個，左邊咧冇 x 啊嘛，冇 x 即係幾多個冇 x 即係0個，係咪0個所以咧就等於0。-2減 n 等於0左右一樣咁得 x 冇0個。咁即係 n 一加過去係咪就等於-2？n 等於-2，將呢個-2代翻落去2乘-2加5係咪？即係5減1 5減4係咪？所以1咯，所以咪1咯。OK，呢個就係 shortcut 嘅做法咁如果咧係 shortcut 見到就要咁嘅寫 step。但係如果 MC 點算咧 ？MC 咧就係另一個嘅MC 因為你係唔使寫 step 噶嘛。咁我哋用另一個技巧3條橫線即係 is identical to 係咪？即係任何 x 都得噶嘛，係咪？任何 x 都得。咁我哋諗下啦呢個而家揾 m 係咪？即係整走 n，x 減2乘 x 減 n 點解會0咧？就係當 x 減2等於0嘅時候 ，x 咪可以嗰個成個咪0咗咯，係咪？即係 x 等於2嘅話咧，成個就0咗咁點樣將呢個 x 等於2代翻落去左邊右邊係咪代翻 x 等於2？呢個 x 代翻2，呢個代翻2代翻2係咪？2嘅2次加 m 就等於2減2乘2減 n 加5係咪？將個2代翻落去左邊，代翻落左邊呢度。中間呢個咧，因為佢係0嚟噶嘛，咁0乘咩都好都係0啊嘛，所以呢個成個冇咗咯，係咪？成個冇咗。咁咧就所以 m 就咩？m 咧就係5係咪？呢個2嘅2次4一減過去，所以咪1，所以就代數會快過嗰個正規做嘅OK， 跟住我哋做下一個。呢個咧係包括好包括好。咁我哋咧就又係3個方法係咪？一個方法係 form 2，跟住咧一個方法咧就係咩就係呢個form 1。一個方法咧係 form 1，跟住咧最後一個咧就係第3個方法係咩 method 3。3個方法OK。首先第一個 form 2方法咧就係咁嘅2a 加 b 乘以咩咧？乘以呢個2a 減 b 再加1。咁咧就用到 identities 因為咧佢 2a 加 b 如果乘 2a 減 b 係條式噶嘛嗰條式係咩咧？2a 加 b 乘 2a 減 b 嗰條式咧就係呢個叫做
A square 減 B square 嘅呢個啊。如果你 A 加 B 係咪乘 A 減 B 咧？調式咧即係 A 二次減 B 二次啊。如果你學得好熟咧，你用呢個會快啲嘅啊。即係話咧，我哋將藍色呢個啊乘綠色同埋藍色乘橙色啊，藍色咧啊乘綠色，再加上咧藍色乘橙色，OK 啊，綠色就係 2A 減 B 啊，橙色咧就係1，係咪？橙色就1。咁咧前面就變咗咩啊？前面咧就變咗呢條式係咪 ？A square 減 B square。後邊咧1啊嘛，1你乘落去即係冇變啦，係咪？即係兩個都仲係加，係咪？兩個都仲係加。啊，一個 2A 一個 B。咁你而家填翻個窿窿落去啊！呢個咧就係填翻咩啊？呢個就係 B 就係 B 啦，係咪 ？A 咧就係 2A。咁你 2A 嘛，二次咗變咩？變咗4A 二次。跟住咧後邊咧就係咩？就係減 B 二次啦，加 2A 啦，加 B 啦，所以就係 dot 啦，係咪 dot？ 呢個咧就係正規方法啊，即係佢 suppose 你係 Form 2用呢個方法。嗱，因為 MC 嘛，冇人睇呢啲 step 噶嘛，你都可以用咩方法咧？亦都可以用 Form 1嘅方法。Form 1咧就係唔使理 identity 嘅，總之而家2項乘3項係咪？2項乘3項出幾多項？出6項係咪？所以我哋出6項，用咗個耕田法。2A 正 B，2A 負 B 正1耕田法。2A 乘 2A 4A 二次 ，B 乘 2A 2AB，2A 乘 B 負 2AB，B 乘負 B 負 B 二次 ，2A 乘正1 2A，B 乘正1 B。咁咧你發覺咧，因為佢中間 2AB 減 2AB 嘛，兩個減兩個冇晒啦，係咪？所以冇晒，就得翻剩低個4個，所以咧就係4A 二次正嘅 ，B 二次負嘅，2A 正嘅 B 二次正嘅，所以咪 D 咯。啊，呢個就係Form 1方法嚇，唔好睇小耕田法啊！好多人去到 DSE 都用耕田法嘅，啊，有快有準，係咪？啊，呢個可以。第三個方法咧就係撳機嘅嚇撞數，因為咧如果你第一個方法唔識，第二個方法唔識咧，就仲有好多人咧係用撞數嘅，去到 DSE 都好多人撞數嘅。佢會慢啲但係佢會得。舉個例係咪？舉個例你 A 度一個數，B 度一個數，B 度一個數。咁你揀係咪？舉個例，你揀例如話 A 係而家係 A 係乘2係咪 ？B 係乘1。咁你揀啲唔撞嘅揀啲唔撞嘅。你話揀個 B 係3咁咯，舉個例係咪 ？B 係3。咁 A 咧你揀一個唔係嗰啲咩2嗰啲嘅，舉個例我揀呢個係5咁樣，好唔好？因為你如果揀咗啲數咧，有機會你話全部揀晒1咧，有機會做下做到幾個都係咁，你要重新做。好，我哋先計咗題目先啊。題目咧就係呢個代5係咪？5 3，呢個代3，呢個代5，呢個代3係咪？咁你撳機，呢個我哋先入咗條先將A 同 B 入到個 memory 5就 store into 係咪？STO 嗰個 A。3咧就 store into B 係咪？3 store into B。咁我哋而家就見到乜就咁的啦。紅色 A alpha 紅色 A 加 B 係咪？刪括再乘咩咧？alpha 紅色 A 係咪？減 B 再咩？再加1。呢個數撳出嚟。題目係104係咪？題目係104。呢張題目抄咗先。題目係104。咁你跟住咧，每個都係咁樣嘅道理啊！將呢個5咧就墮落去，係咪？將個3就墮落去咁你唔使逐個5同3撳嘅你記得用 memory 係咪？store 試多次store 係 STO 係咪 store 嘛？再 shift 個 RCL 掣5 shift RCL 掣 STO 出現咗啦，揀 memory 紅色 A 係咪？攞翻出嚟咁即係呢個 alpha A 咁樣攞翻出嚟 ，OK。咁你而家試下 A 個答案呢個答案就係2A square 係咪？減 B square 加2A 減 B，試下呢個係48係咪？所以 A 唔啱，A 唔啱。
B 咧，你撳咗，如果你撳 on 就冇咗啦啊！你撳 A all cancel 上面仲有得揾啊，揾翻條色，將個正負轉一轉佢啊！而家呢個最尾呢個要靜係咪？要靜呀，54即係 B 都唔得啦，係咪 ？B 都唔得。C 咧就係同嗰個C 咧就係咩啊 ？C 咧就係呢個變咗4係咪？呢個變咗4。最尾呢個咧就變咗減係咪？減嗰個 C 978唔啱係咪 ？D 咧就咩啊 ？D 咧就係嗰個最尾變咗加係咪？加 D 104咪啱咯，咪 D 咯。呢個就係撞數方法啊！有好多人係用緊撞數方法嘅。OK，撞數方法你就記得啊，用 memory， 即係咁樣會快好多。好，跟住仲有一題啊，仲有一題啊，做完我哋要咩啦？呢個咧就係佢講嘅係5m 減 n 啊，括住佢 square 減5n 加 n 括住佢 square。咁咧我哋咧又係啊 Form 2方法嚇，跟住 Form 1方法，同埋呢個咧就係撞數方法。OK， 撞數方法，三個都做一次。OK， 三個都做一次。你三個入面識一個得啦。舉個例啊，第一個咧就係因為頭先做過咁，係咪？如果你 a 加 b 乘 a 減 b 咧is identical to a square 減 b square。expansion 就咁樣去 factorization 就調翻轉，係咪？你見到 a square 減 b square 咧，就變翻做 a 加 b a 減 b， 呢個就係 factorization。所以我哋而家就將佢咧變咗a 加 b a 減 b， 1加係咪乘1減係咪？1加乘1減。咁咧 a 咧就係呢個5n 減 n 係咪？b 咧就係呢個係咪？呢個5m 加 n 係咪擺呢度？5m 加 n 呢個係5m 加 n 係咪？咁咧呢個時候咧如果你做落去咧，會得出一個錯嘅答案嘅，會得出一個錯嘅答案。因為你呢個你見到一正一負冇咗係咪？呢個有一正一負冇咗0，咁0乘咩都係0，你要揀咗 A 係咪？揀咗 A。咁呢個錯嘅，點解咧？呢個係一個常犯錯啊，就係咧呢個位。因為你代落去嘅時候咧，個 B 咧係成個俾人減，所以你要括住佢。所以咧呢個符號咧，就要拆佢好，乘落去正 5m 啦，同埋乘落去正 n 呢個要正負調轉變負啦。呢個 n 咧都要正負調轉變負。關鍵咧就係呢個 n 都要係負。OK，呢個係常犯錯啊！常犯錯就係後邊嗰個減號後邊入面啲嘢冇全部調轉正負。咁我再嚟寫多次啊，寫多次。呢個就 5m 減 n 加 5m 加 n 係咪？5m 減 n 加 n 冇咗係咪？5m 加 5m 即係10m 啦。後邊咧5m 減 5m 冇咗，負 n 再減 n負一個再減一個，即係乘嘅咩？負2n。咁所以你乘出嚟就10乘負2啊嘛，負20咯係咪？所以負20n d。如果你用正規做法咧，就係記得減嗰個括號咧逢親減嗰個括號咧，一定要全部項都正負調轉。如果佢入面正，你就變負啦，係咪？如果個括號入面係負咧，你就變咗正。OK， 呢個係 Form 2方法。Form 2方法。如果你呢個學得好咧，就會做得快少少嘅。OK， 咁我哋再學埋另外兩個方法一個就係 Form 1方法。Form 1方法。方法點做咧？就係爆開佢爆開佢，將呢個爆開佢，將呢個爆開佢，再減咗佢。OK， 將呢個呢個係咪爆開佢？爆開佢，跟住咧就將呢個咧爆開佢，係咪？最後咧雙減。好，咁我哋試下。我而家用呢個耕田法做爆前面嗰次5m 減 n 2次，即係自己乘自己係咪？5m 減 n 乘 5m 減 n 係咪？兩項乘兩項出4項5m 負 n，5m 負 n 係咪？兩項乘兩項出4項。5m 乘 5m 即係25m 2次啦。負 n 乘 5m 即係負 5mn 啦。5m 乘負 n 負 5mn， 負 n 乘負 n 正負得正2n 2次
25m 二次，後邊咧 n 二次係正嘅，中間咧佢係-5mn 減 5mn 係咪？負 5mn 減 5mn，所以咧就係、我當你唔識發緊啦，我哋分開兩個抄就冇錯嘅，負 5mn 減 5mn，OK。好，跟住就減嗰個啦，減嗰個呢個係咪？跟住嚟啊，兩項乘兩項出4項，我哋咧就做一個間填法係咪？5m 正 n，5m 正 n，5m 乘 m 20m 二次，m 乘 n 5mn，m 乘 m 5mn，m 乘 n n 二次係咪？所以佢就25m 二次加 5mn 加 5mn 加 n 二次，OK。咁我哋咧而家相減係咪？相減減嘅意思即係咩？自己減自己冇咗啊！20m 二次減20m 二次冇咗，正 n 二次減正 n 二次冇咗係咪？-5減5負5減5即係幾多個啊？即係-10個 mn 係咪？呢個又係啊-5減5係咪？減完啊嘛，即係-10 mn 係咪？咁你-10減10啊嘛，即係幾多 mm 啊？-10減10即係-20個 mm 咯，所以咪就係 D 咯。所以都係做到 D 嘅。呢個就係嗰個用方文嘅做嗰啲間填法，擺開佢，跟住就減咗佢咁呢個都好常用嘅，尤其是去到 DSE 有啲係 K 咁樣嘅都會用呢個會嘅。好，跟住最後一個加埋嗰個撳機撳機撞數即係代係咪？代 n 等於咩？跟住代一個 n 等於咩？咁你揀兩個數，咁你就唔好揀啲咩1啊0啊嗰啲唔得啊，即係你揀到如果撞咧，如果你撞到 A、B、C、D 4個咧出嚟一樣咧，咁你就唔得啦，係咪？你睇下佢一個0，一個負 mn、負10n、負20n 係咪？咁你揀個 mn 咧就唔好撞到佢一樣啊。舉個例係我代你話 m 係1應該 OK 嘅，我代你話 n 係2咁樣啦，即係你代1同2 A、B、C、D 4個出唔同嘅數嘛，咁就可以啦。OK，咁我試下我先做咗題目先題目記得我哋而家咧就係因為我哋冇 mn，我哋用 AB 用 AB。我轉個撳機呢個，而家咧我哋咧就用 AB 係咪？首先一咧就儲存點㗎嘛 ，STO store shift LCL A 係咪？呢個係 M 呢個 M1。二咧就 shift store 係咪？B 呢個係 N M 係1N 係2。好，而家咧我哋就入咗題目條式先括號5m 減 n 係咪？三括號二次減開括號5m 加 n 係咪？三括號二次m 變咗 A，n 變咗 B， 咁你啲拆分啲次方正負係咪？啱啦撳落去，題目係-40題目-40 OK。咁你而家睇下邊個-40A 係0啫唔啱啦係咪 ？B 咧-5乘 A 乘 B。-10唔啱啦，係咪？如果佢唔係5咧 ，C -10AB -20即係唔啱啦，係咪？咁 A 唔啱 ，B 唔啱，C 又唔啱，咪即係 D 咯。D 就-2乘 A 乘 B 咪-40咯，所以咪 D 咯。係咪呢個就係用計數機撞嘅方法咁撞數亦都係好多人嘅，去到 DSE 有啲人可能Form 2唔記得晒咧，撞數都係機會嘅。所以就算你Form 2你學完頭兩個方法咧，你都可以學埋呢個撳機，因為你最尾就算唔記得晒咧。你用呢個方法都做到嘅，最緊要做快啲，撳快啲個機。好，咁我哋下次有機會再教多啲數學啦。多謝你，拜拜。